佢哋呢度係全自助嘅，筷子就自己攞啦。真係一陣炒牛河嘅味喎，因為佢可能燶邊啊，仲有蒸飯添喎，14蚊啊！意外驚喜，竟然打咗第3針疫苗。嗰兩個工作人員咧，見到我哋話：哇，打疫苗幾鬼熱情啊 ！Hello， 各位觀眾，大家早上好。而家朝頭早未夠8點，我哋又嚟倉邊度，我哋又嚟飲茶啦。電大隔離啊，有一間武林廚神，我哋就去武林廚神飲茶。咁飲完茶之後咧，就應該會同老婆去市場買啲餸啦，又斬啲料咁樣樣啦。中午都要食飯㗎嘛，係咪？鏡頭嘅正前方咧，就係我哋上星期飲過茶嘅地方，即係就喺蘇快餐店隔離啦。咁今星期咧，我哋去嘅武林廚神飲茶咧，就喺呢度呢條路行入去嘅，都係喺中山4路嘅。已經嚟到我哋要飲茶嘅地方啦。佢哋咧係比較特別嘅，全天茶市。如果我冇記錯咧，如果去到星期六日咧，其實佢係有限制食嘅時間嘅，但我唔知而家有冇，因為都4-5年未嚟過啦。咁佢哋餐廳咧係由朝頭早7點鐘開始營業嘅全天茶市，就喺前邊啦。咁我哋又上到嚟武林廚神茶樓呢度啦。咁佢哋呢度咧7點鐘開始營業啦，嚟到呢個鐘數8點鐘，客人唔算非常之多。咁今日我哋係坐一個卡座位啦。佢哋呢度係全自助嘅，筷子就自己攞啦，係啦。咁然之後茶杯亦都係自己攞，水都係自己沖，但係咧係用一個咁靚嘅櫃桶裝住嘅。呢度就係全自助啦，又慳翻啲功夫啦。啱啱啲工人啊。係啊。你睇下佢哋嗰杯幾得意，係呢種咁樣，好似飲功夫茶咁嘅杯仔嘅。好，咁我哋洗咗啲茶具先。我哋坐呢個位置非常之好啊！望到外邊咧就係中山4路來來往往嘅車啦。咁之前亦都有觀眾問過我啊，話仲有冇有邊嘅電車㗎？嗱，喺呢個位置應該睇得比較清楚啦。咁武林廚神餐廳呢度咧裝修都幾優雅㗎，有呢啲窗口啦、滿洲窗啦。咁同埋咧，佢哋嘅座位都係以4人座為主嘅。啱先我哋坐嗰個卡座咧，係因為佢裏邊人唔係太多，所以先至可以俾我哋揀卡座嘅啫。咁因為可能附近咧競爭太大嘅。佢哋係冇打折嘅，唔會話朝頭早打幾多點打折，所以咧其實過嚟呢度食嘅街坊確實真係冇上次去對面嘅唐人軒咁熱鬧嘅。我相信大家都睇到啦。好，咁又嚟到讀餐牌時間，講下今日我哋點啲咩先。首先呢個餐廳同其他嘅茶樓一樣啦，都係會寫清楚價錢喺每個點嘅價錢嘅。咁至於茶位方面咧，我哋今日係飲普洱6蚊雞嘅。咁首先咧，我哋會點一個咁樣嘅啫粉啊，啫粉呢個係29蚊一份，睇見上邊有好多牛腩嘅。咁第二個咧，其實當時我係有諗過，不如點呢個冰榴蓮啦。咁但係啱先我見過佢哋擺喺個櫃裏邊咧，又好似冇乜食慾喎。咁啊算啦，但係其實呢個冰榴蓮咧係好受歡迎嘅一個點心嚟嘅。咁因為都係想食翻啲熱嘅嘢嘛，所以第2樣點心我哋會叫一個粥一個窩蛋牛肉菜心粥，加點嘅話23蚊一份。喺點粥之前咧，其實我都有諗過，會唔會叫個皮蛋瘦肉粥好啲咧？咁但係睇見呢個窩蛋牛肉粥咁靚，都係窩蛋牛肉粥啦。最後一個點心咧，因為我哋2個人嚟嘅啫嘛，淨係點2個點心。最後一個點心咧，點一個外邊餐廳唔係經常會有嘅龍仔蒸韭菜餃。咁我哋就點住咁多先。咁佢哋除咗沖茶全自助咧，其實點餐都係全自助嘅。只要我掃一掃台面呢個二維碼，咁就可以喺手提電話度點餐㗎啦。
咁我哋第一份點心就送咗上嚟啦，係呢個蒸餃子，呢個係咩餃啊？芹菜定韭菜？韭菜餃。原先我哋想要煎嘅，但係諗下，不如又試下蒸啦。蒸咧就唔使咁重蒸咧就香啲，唔係煎咧就香啲，蒸咧就唔使咁燥熱。等我試下先，都幾大隻嘅喎，係咪？老婆就已經試緊佢嘅餃子啦，等我試下先，等我篤開嚟睇下咩樣。咁啊睇見佢裏邊，咦都幾多料嘅喎，咁啊有肉啦，有韭菜啦。啱先老婆試過一嚿，佢都話幾好。不過咧點講咧，有咁嘅環境都 OK 嘅，但係實話實說同上星期比咧貴啲啊。因為你嗰個係婚宴嘅。係嗰度主力婚宴嘅，呢度係主力係食飲茶啊。唔係啊，佢幾時係全日啊？哇！呢種細杯仔真係特別，一啖一杯，好似飲緊功夫茶咁啊！好，咁我繼續食我嘅餃子啦。因為咧，而家係朝頭早啊，仲未食早餐，其實都幾肚餓嘅。呢個已經係第二隻嘅粥。26號說，那麼一到了。哦，自己攞嗬。嚇。哦，好，謝謝。搞笑，佢哋上餐咧用機器人嚟上餐嘅喎，隻車嚟到呢度咧，咁啊自己打開佢。不過因為個粥咧，可能佢哋服務員驚我哋倒瀉啊，咁啊所以就雞蛋啊，嗱仲有雞蛋呢度，你睇個雞蛋仲係啱啱窩落去嘅，篤穿佢係嘛 ？OK， 好咁啊，同大家講下價錢先嚇。首先咧，呢個咧就真係都唔平啦。嗱，呢個咧就真係唔平啦。呢個係應該叫做呢個係名點嚟嘅。咁咧係29蚊一份。咁啊見到啊有，其實牛腩都幾多㗎嚇。咁啊啫粉啦，下邊變咗一啲蔬菜喺下邊嘅。咁啊，味道係點？等陣試過再講。咁至於窩蛋牛肉粥咧，係佳點嚟嘅，23蚊一份。咁我哋食啦，我想先試下個啫腸粉先。倒埋啲落去啦喂。哦，倒埋。啫腸粉，牛腩。因為其實牛腩都 OK 啦，但係粉好似反而少咗啲喎。好，食腸粉。咁上星期我哋係食牛肉腸啦，今星期我哋就試下呢個，佢個鍋咧係呢種鐵鍋嚟嘅，哇都幾熱嘅喎，摸落去係咪？都幾熱嘅喎，佢為咗保溫，同埋咁樣做咧個腸粉啊有個好處就係會有少少煎窿嘅，但係呢個唔算好窿啦個邊，係啊，有啲咁多嘅，咁啊腸粉煎窿少少，咁啊好似好味啲啊嘛。呢個應該係坑腩嚟嘅嚇，部位都幾靚，係咪坑腩啊？哇，好腍喎牛腩，怪唔得價賣咁貴啊！即係其實咧，武林廚神呢度咧，呢個餐廳咧，佢主要係講食材係用得比較好嘅。譬如話佢哋會標榜用靚花生油啦，好嘅材料啦，各種，所以係啦，所以咧價錢係比較貴，同埋老婆講呢度最好係冇人食煙。好，接落嚟我哋試下個豬腸粉。佢咁樣用砂鍋上咧，佢豬腸粉啊係有一陣好似炒牛河咁嘅味喎，真係一陣炒牛河嘅味喎。因為佢可能燶邊啊，係啦嗱，好似呢一嚿咁，同埋咧佢嘅粉啊都係好新鮮嘅。只可惜佢哋冇配辣椒醬啊，如果配埋，我諗會更好咯。有辣椒，唔使辣椒。牛腩，其實佢啲牛腩都幾大嚿嘅。而且都係呢啲靚嘅部位，都算得上係坑腩，都唔算好坑呢一嚿，但係靚咯啲部位，同埋等落口咬咧係真係入口即化嗰種嘅，炆得好腍喎。腸粉就食完啦，真係唔錯。接落嚟就試下個粥，個粥咧就老婆畢咗一半去啦，睇見上邊仲有一半嘅牛肉啦，同埋個粥底咧都幾結嘅喎，比我想象中結啦，最起碼。呢啲天氣食碗粥幾好，上星期仲好凍噶嘛，今日暖翻好多啦。
還好啦，因為早晚咧，其實而家廣州天氣都幾凍嘅，識啦。咁我哋又食飽飽啦，最終埋單82蚊，實話實說啦，同上星期嗰度比，咁啊價錢肯定係好大差距嘅啦。所以正係因為咁咧，我哋啱先其實都見到餐廳裏邊嘅客人真係唔算太多㗎。嗱，實話實說，同早幾年個女仲好細嘅時候咧，我哋都嚟過呢度飲茶，當時咧真係形容為打崩頭啊！而且佢每張台仲限制咗坐嘅時間添。咁當然啦，其實同上星期對比價錢就真係好難嘅，因為嗰度真係平到咁凄涼，係咪？咁啊82蚊都係真係平得好交關嘅，就不能咁樣對比。80零蚊都幾好啊！我覺得嗰個豬腸粉幾好，佢嗰啲牛腩咧好腍啊，非常之靚嘅部位咯。咁好啦，接落嚟呢一段咧就同大家去炸粉街市場買餸，係啊，睇下呢邊啲嘢係咪又真係好似網上邊講咁平咧？而家人哋仲斬緊雞，未夠鐘開檔。而家就係人哋翻工嘅時候，我哋兩個就出嚟飲茶。9點09分。杏花雞38蚊半隻。啊，俾錢。啊，師傅。勁啊！我哋仲未入到市場咧，就已經買咗杏花手撕雞，咁啊38蚊半隻嘅。阿師傅喺度撕緊。通常我哋嚟市場咧都係會買呢一種尤其離屋企比較遠嘅市場啊，都係會買啲斬料翻去啊。咁因為屋企嗰邊咧實在價錢唔算太平，但係至於蔬菜啊、其他嗰啲咧，都係會翻屋企嗰邊買，因為價錢唔會話爭得極遠嘅。搞掂喎，真係幾靚喎！唔鬼大盒。係咯，38蚊。係啊。哦，呢度仲有蒸飯添喎，14蚊啊！哦，可惜啲而家9點就冇。幾點鐘開始有飯？10點。哦，14蚊喎，哦抵食喎，真係。白切雞都係14。嗱，啱啱飲完茶就唔現場食手撕雞啦，睇得出好靚。係我細個食手撕雞嗰啲感覺嚟嘅，即係佢表面咧有少少油嗰種啊，係啊。咁啊至於雞種係點啊，梗係食過先知啦。而且啱先睇見佢咧14蚊個飯盒喎，哦，真係平啊，仲好似平過上次西華路，因為咧西華路上次係1點鐘之後先至有咁嘅價錢㗎，佢係10點鐘之後就係咁嘅價錢咯。好，咁我哋繼續往前行。食靚雞要揀呢一種店嘅，專做雞嘅店。哦，專門就係雞連燒鵝都冇，雞都係得白切雞、豉油雞兩種。各位觀眾，啱啱同個老婆買完盒雞，行過炸粉街呢個社區服務中心，咁就俾人捉咗入嚟打疫苗啦。咁其實都冇問題嘅，都係想打㗎啦，都係想打嘅。上次去中華廣場已經想打㗎啦，預約唔到啫嘛。我咁啱嚟到呢度又有疫苗打，咁就打埋咧。咁佢哋呢度咧係唔使預約嘅，都係附近街坊過嚟嘅啫。呢個地方叫做係啦，北京街廣惠社工服務站。廣惠嗱，佢哋呢度原來好得意喎，社工服務站仲有自由空間、青年空間，仲有 band 房添喎。就係俾啲後生仔喺度玩啊，喺度逗留下咁啊。搞咗1個鐘頭，真係意外驚喜，竟然打咗第3針疫苗。嗰2個工作人員咧，見到我哋話：哇，打疫苗幾鬼熱情啊！咁都好嘅，幾方便，唔錯唔錯。好，咁接落嚟我哋繼續去買餸，後邊嘅行程啦。繼續買餸，再買啲咩好啊？中午，哇！阿姨買餃子皮喎，我見到。餃子啊？係啊，阿姨買餃子皮。餃子皮啊？好，行咗無耐，咁啊嚟到豪賢中學啦。直去前方就係炸粉街市場啦。咁轉右應該係豪賢路嚟嘅。嗱，呢度轉翻出去就豪賢路啦。
喺我印象中咧，蠔鹽路市場並唔係好大嘅啫。咁啊，但係好多年㗎啦，因為細個已經成日聽蠔鹽路市場、炸粉街市場咁嘅。咁啊，因為阿媽細個都係喺呢邊大啊嘛，佢據說成日都過嚟炸粉街市場。咁炸粉街上邊咧，亦都有類似咁樣為數不多嘅，好似以前民國風嘅屋啦。有一啲好大嘅門面，有陽台，有呢個應該係2層樓嚟嘅，仲住緊人嘅。咁至於前邊咧，就老婆已經行咗去前邊，佢係想買啲桔定點咧？仲有芋頭，仲有鹹酸賣喎，新興特產。不過睇上去同西華路係好似有啲差別啊！差唔多都係街邊嘅鋪嗬，但係就人肯定冇咁多噶咯。呢度竟然發現呢一樣嘢，唔知大家知唔知係咩咧？又知唔知啊？佢嚟做乜嘢嘢嘅咧？水瓜嘛，水瓜殼洗鑊嘅。水瓜殼我都知，就知道我係有做家務噶啦，咪佢嚟洗鑊一次開一半咧，因為佢乾咗之後嗰啲紋啊係好天然啊，可以啦嚟洗鑊好乾淨嘅。就唔使用嗰啲百潔布啦嘛，不過而家好多都係用百潔布噶啦。左邊亦都見到有棟樓咧係新加裝咗電梯嘅，大家睇下。之前亦都同大家講過好幾次噶啦，哇！廣州好多新加裝電梯，係啊，據說話咧係全國咧越秀區係最好嘅做得新加裝電梯。譬如前邊又有2棟啦，哇！前邊仲見到人鬧交添，我哋過唔過得去㗎？哇！仲有砂糖桔賣10蚊3斤，同埋到春天咧就有好多士多啤梨賣嘅。上次咧我哋去海鷗島咧，有人派嗰啲傳單啊，係可以去摘士多啤梨，好似唔知25蚊定係35蚊嘅，係25蚊定35蚊話摘士多啤梨啊！春天就有㗎啦嘛，25係嘛？嗱，我最中意拍同埋最中意行呢一種街市5蚊雞紅蘿蔔，因為又夠光猛咧。屋企仲有杏鮑菇8蚊3條，同埋菜心11蚊2斤，乾水菜心。呢度仲有賣緊現湯嘅雞添，你睇下對面，而家裏邊喺度湯緊雞。應該係嗰啲活雞湯啊！清遠雞18蚊斤，文昌雞、鬍鬚雞都係20蚊斤。仲有連州菜心6蚊斤，又係乾水，哇幾大棵！再嚟咧，到差唔多清明啦，蕎菜亦都上市啦，6蚊1斤，清遠蕎菜。我啱先原來係呢個賣雞嘅老闆喺度叫賣緊，我仲以為有人喺度嗌交添，原來唔係嘅。但係嚟到呢度咧，發現佢哋燒臘鋪好似真係少啲喎。前邊仲有一個，老婆發現咗賣豆腐，呢個豆腐靚咩？豆漿豆腐4個半銀錢斤，都唔平喎。豆卜14蚊斤，炸豆腐6個半1斤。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食豆腐咧？我啱先仲講話冇乜燒臘檔喎，咁嗱呢度發現到有一間喺個超市門口嘅，叫做新華明燒臘，睇上去好似冇啱先或者西華路嗰啲咁精彩喎。我諗咧，除咗秋天之外咧，而家呢個時候廣州嘅天氣應該係最舒服嘅，凍又唔會好凍喎，又有啲風吹埋嚟咧，又有啲好似濕氣咁樣幾好喎。咁燒臘我哋真係再買都買唔到啦。咁我哋喺度試下，因為咧老婆係會攞翻屋企，我就唔跟住佢翻屋企啦，我仲有後續安排。咁我試下呢個手撕雞係咩味道。OK， 咁我哋燒臘就買唔到咧，再試下啱先買嘅杏花手撕雞，38蚊半隻，再配埋啱啱打疫苗送嘅呢樽叫做夏枯草，係啊！夏枯草我成日煲，夏枯草成日煲，好飲啊！夏枯草。杏花雞、手撕雞咧，相比起白切雞咧，其實我更中意手撕雞嘅，入味啲嘅。入味啲嘅，冇錯啦。
先試一嚿冇薑葱嘅先。老闆娘好好人啊，問佢不如配袋薑葱啊，咁佢都有俾。其實手撕雞唔應該配薑葱嘅，試下先。鹽焗手撕雞好入味，輕輕有少少鹽焗嘅味。鹽焗雞而家。係啊，哇！嗰啲鹽焗料，整落去。幾好。再加埋少少薑葱，等等嚟不如。整多嚿先啦。仲整多嚿啊？你哋冇咯喎。依嚿靚啊！呢嚿靚係嘛？好食到講唔到嘢。佢啲雞咧，杏花雞咧唔算太肥喎。你睇呢嚿皮，唔似話咧出去食嗰啲肉肥雞啊，佢冇肥膏嘅。咁嗱，實話實說啊，因為我呢啲人咧中意食肉肥雞嘅，講真嚇，係比肉肥雞韌嘅。咁但係眾所周知，肉肥雞咧就好容易唔靚嗰啲雞食得多就唔好嘅。咁啊呢隻杏花雞就真係唔同啦，食埋呢嚿夠，好有雞味。好啦，夠啦。好冇飲啊支夏枯草。再嚟飲埋呢個。其實咧，我哋打咁多次疫苗咧，都冇嘢送嘅，人哋仲有送雞蛋啊，後生冇嘅。各種係啊，老嗰啲先送啊嘛。呢個咧送個毛巾。係送個毛巾。呢個咧係我哋打咁多次疫苗以嚟嘅第一次嘅贈品。咁同埋佢仲送咗張免費驗核酸嘅紙喺5月花廣場後邊啊。可以喺5月1號之前咧去免費驗一次核酸，咪飲啖呢個叫做夏枯草。夏枯草啊，夏枯草有啲佢都一樣。夏枯草係嘛？枯萎嘅枯，或者枯萎嘅枯。好，咁我今日又飲完早茶，早茶貴啲嚇，但係正常嘅嗰個價錢。咁啊又咁啱俾我哋遇到，可以打到疫苗，仲食到咁靚嘅杏花雞，唔錯啊！好充實嘅一日。咁好啦，今日影片就到呢度為止，我哋就約定你下集見啦，拜拜。